琴晚呢，就係撞甩咗我呢一塊鏡啦。應該呢一嚿嘢成嚿換咗，然後呢個綠色嘅嘢呢，就換翻我哋原身嗰個。Hello，我係小津子。今日係星期六，我而家又喺香港啦。咁今日落嚟做咩呢？試完就係琴日我返完工之後，夜晚食完飯，同屋企人食完飯，跟住走嘅時候呢，俾人撞到我部車。留意翻唔係車撞車，係人撞車。咁而家俾大家睇下個樣子係咩樣先啊！琴晚呢，就係撞甩咗我呢一塊鏡啦。咁呢，執得翻嘅，我塊鏡而家喺呢一度。咁而家就要帶塊鏡去睇下可唔可以整得翻啦。已經約咗維修嘅師傅，咁而家就將部車送過去啦。琴日佢係撞到我呢一度嘅，應該我呢個位呢個泵把位都已經有啲走咗出嚟啦。嗱，講下琴日係發生緊啲咩事，點樣撞到佢先。琴日呢係走嘅時候啦，我哋係喺個迴旋處度離開，咁個迴旋處呢，就已經駁住呢個高速嘅入口嚟㗎啦。理論上嗰個位呢係唔可能有人嘅，即係不可能有個人行出嚟嘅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已經望到有個男仔啦，跟住企咗喺欄杆附近。咁然後我就好清楚見到佢已經望到我哋部車㗎啦，諗住佢喂唔會衝過嚟㗎嘛？咁樣嘅情況，即係啲車喺你面前㗎咯喎，你睇得到部車㗎咯喎，你正常嚟講唔會衝出嚟啦。如果你想要我部車停嘅話，你舉手截停我部車啦，係咪先？但係點知真係突然之間向住我哋部車度衝出嚟，跟住就撞向嗰個泵把位同埋翹住塊鏡，跟住個人就轉咗個圈，然後就塊鏡爛咗，人冇事，好在人冇事啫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送部車去整先，咁陣間整個情況睇下可唔可以拍到俾大家睇啦。我哋放低咗部車去整嗰塊鏡，咁而家出咗嚟上水食嘢，咁啊希望食完嘢呢，佢就快快脆脆整完，叫我哋攞翻部車啦。嗰個師傅話今日就可以攞得翻。好啦，食完嘢呢，我撈翻段車 cam 片出嚟啦。咁啊，而家就係琴晚嘅車 cam 片啦。咁啊，嚟到呢一個路口位置。咁咧呢個位置係個車 cam 喺個車裏邊噶嘛，咁個車頭其實已經出咗嚟噶啦，咁佢就突然間衝出嚟，咁就撞到個泵把位同埋嗰個鏡位啦，咁然後佢個人就冇跌低，又冇乜點受傷，咁啊事後我問佢，佢話佢係執電話，咁就大家留言區話俾我聽，你哋覺得佢似唔似啦？咁就我冇睇得到佢執電話嘅動作，因為撞擊嘅嗰一下之後我都好驚啊！但係之後我睇翻車 cam 片，我反而覺得佢似係同啲朋友玩啲唔知咩遊戲，然後就可能賭輸咗衝出嚟咁樣。我哋6點鐘就去拎翻部車啦。咁然後呢，阿師傅呢應該呢一嚿嘢成嚿換咗，然後呢個綠色嘅嘢呢，就換翻我哋原身嗰個，整咗1000蚊。好啦，咁個車鏡呢已經回復同之前嘅功能呢係一模一樣噶啦。咁樣呢個只係一個單一嘅幸運事件嚟嘅啫，真係冇人受傷。咁希望有緣睇到呢條片嘅觀眾呢，都同翻屋企嘅或者係身邊嘅小朋友講啦，無論佢幾多歲都好。片中嘅小朋友其實都10幾歲噶啦。咁但係我都冇諗過佢嗰個交通嘅意識咁薄弱，睇住有車都衝出嚟。咁就希望大家都教育一下身邊嘅小朋友，記得冇咩係寶貴得過生命嘅。同埋如果身邊有人慫恿你哋去玩啲咩大膽遊戲啊，叫你衝出馬路啊，呢啲嘅朋友唔係你朋友嚟㗎，快啲 cut 咗佢啦。